上得咁型啊個出場。嗱，我哋行開之後，我哋俾傳媒朋友影張相先好唔好？係，咁型今日。係啦。好，望一望前面啊，中間嘅攝影師。我幫你啊。好，中間。嚟左手邊望一望啊，跟住右手邊。好，仲有一張係咪？哦，舉起嘅 good。嚟多張中間啊 ，good 啊！好啦。紅 Sir 真係邊度爆啊！真係邊度流油，我想摸下。好邊係有戰車，有戰衣，有埋個頭盔，誠意滿滿啊！係啦。咁啊，可以問下吳 Sir 咧，即係今次為我哋拍攝咗呢個咁型嘅宣傳片啦。自己嘅感受係乜咧？同埋咧，今次全運會你又會擔當咩角色咧？首先喺呢度多謝 TVB 啦，即係揾咗小弟做呢個嘅宣傳。多謝 TVB。多謝。不過咧，我都想帶個信息咧，其實個主角唔係我嚟嘅，最主要咧其實就係因為小弟咧就係最後一次代表香港咧就係1997年。上海嘅全運會嗰次黃金寶攞金牌嗰次，咁我希望咧透過呢次嘅宣傳影片咧，就可以帶出一個香港運動員嗰個刻苦嘅精神啦，同埋奮鬥精神啦。希望咧能夠將呢種嘅體育精神咧可以繼續傳承落去。希望大家睇多啲體育嘅節目。哇！97年6，我出世啊，你應該未出世喎。我個樣咁後生咧，多謝。未出世，未出世。我未出世啊！好啦，我哋俾多啲掌聲紅 Sir 好唔好啊？多謝晒紅 Sir 嘅分享啊！咁我知道咧，今日除咗紅 Sir 之外咧，紅 Sir 亦都帶領咗一班藝員朋友咧過嚟同我哋一齊迎接全運，一齊玩遊戲喎，係咪啊？係啦。係啊，時間不如等一陣紅 Sir 咧就提先落台準備一下個，我哋再邀請藝員同事上嚟啊！好，唔該晒你紅 Sir，俾啲掌聲紅 Sir。好啦，呢個時候我哋有請咧今日出席咗嘅藝員同事，包括有丁子朗、羅天宇、何俊樂、邢慧敏、李子晴、郭佩文同埋邵初，歡迎你哋。好啦，我哋擺個靚 pose 喺中間俾全部朋友影張相先啊，大合照。有冇想要啲咩 pose 啊？俾個 good 啊、like 啊、心啊嗰啲啊？可能都同啲 fans 揮下手，打個招呼先啦。係啦，後邊嘅 fans 俾啲聲勢嚟聽下先得唔得？好啊，説時遲那時快啊！咁其實咧，距離呢個全運會咧11月9號咧正式開幕，淨翻7日啫。我哋影多張大合照先啊！哇，果然係運動員啊！每衫都好快喎！我哋諗住起碼要講5分鐘傾下偈，等阿紅 Sir 先生，點知唰一聲出咗嚟，犀利啊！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會進行一個咧簡單而隆重嘅倒數儀式嘅。咁我哋請咁多位藝員朋友同埋紅 Sir 咧一齊各就各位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嚟！呢個時候再有請埋我哋主禮嘉賓上台為我哋主持儀式，有請信和集團資產管理董事蔡碧林女士，歡迎晒！歡迎，掌聲歡迎！掌聲歡迎蔡碧林女士，跟住有請電視廣播有限公司商務營運總經理蕭世和先生上台就位，歡迎晒蕭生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黐翻張貼紙先。我哋都不如影張相先啦。係啦，蕭生 thank you。請，跟住我哋再影張大合照啊！好，望一望前面嘅傳媒朋友啊！好，望一望中間，跟住有左手邊嚟，好，跟住右手邊，俾個 good 我，俾個 good 我，係啦。好，當然我哋做儀式咧，亦都有個儀式台啊，麻煩我哋嘅工作人員啦。咁我哋可以褪前少少，近呢個儀式台喎。我哋褪前少少，近呢個儀式台先。好，
當然我哋亦都係準備咗我哋嘅道具啊，咁啊人人有份。嗱，大家應該識扭㗎嘛？識扭㗎嗬？唔好向住隔離嗰個得㗎啦，向上少少嘅位置，係啦。向上向天啊嚇！係啦，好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有請各位咧同我一齊數3聲之後咧，就可以啟動禮炮啊，一齊迎接住全運倒數嘅7日，準備好啦嘛，嚟咯喎，一齊數咯喎，3、2、1。希望全運會順利圓滿成功，唔該晒兩位嘅主禮嘉賓，請兩位主禮嘉賓咧可以先行就座啊！各位藝員同事就係可以留步。冇錯，嗱我哋全部朋友咧都想再一次影一張大合照啊！可能麻煩蕭生同埋蔡女士咧，我哋一齊影張大合照先再，係啦，再影張大合照，蕭生。好，我哋係啦，我哋可以企翻前少少。呢個 good 啊！係，仲有7日啦，我哋要記住啊，1個禮拜後就會有精彩嘅運動賽事直播送俾大家㗎啦嚇。錯，1個禮拜後係11月9號。係，多謝你。Thank you。OK， 好，先請兩位嘅主禮嘉賓先行就座啊！藝員同事留低，我哋因為咧嚟緊會玩遊戲喎，亦都麻煩工作人員啦，為我哋咧就係準備第一個遊戲嘅道具啊！冇錯，我想問咁多位藝員朋友，知唔知等陣嚟緊要玩啲咩遊戲㗎？有冇人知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咁勁嘅我估唔到你知喎。哇，犀利嘅你！我以為喺你我隔離，你一定唔知啦，點知佢知嘅原來。嗱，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工作人員為我哋準備嘅時候咧，我哋都講一講下我哋喺全運會賽事期間咧嘅一啲直播安排先啊。咁啊，第15屆嘅全國運動會啦，咁啊無線咧係每日咧就會增設3大直擊嘅時段，包括咧比賽台係上午嘅直擊啦、午間嘅直擊啦、明珠台嘅黃金直擊，咁啊而比賽台每晚咧更加有焦點賽事重溫啊！咁啊大家當然啦喺奧海城咁啊呢個大電視啦，咁啊同其他嘅觀眾朋友啊一齊為運動員打氣咧，就係投入全城運動啊！冇錯，好啦，咁而83台無線新聞台同埋 YouTube 咧，亦都會直播精選賽事㗎。至於我哋 MyTV Super 同埋 TVB 官方社交平台會點樣播映賽事咧？咁就玩完羽毛球先話俾大家聽。係啦，咁啊講起羽毛球項目啦，咁啊其實第15屆全國運動會嘅羽毛球比賽咧，將會喺11月7號至到20號咧，就喺深圳體育中心舉行㗎。不如港隊運動員最熟悉啦，其中兩位就係鄧謝佩、鄧俊文啦、謝影雪咧就直接會進入正賽。咁啊，如果我相信觀眾朋友睇直播又好，或者上去深圳睇都好方便嘅啫。冇錯，好快嘅，其實而家搭車上到去即刻睇現場嘅精華賽先。好啦，咁我諗已經準備就上我哋第一個遊戲啦喎，咁可能將啲羽毛球拍俾咗佢哋2組嘅隊員先。嗱，我哋先講講分組好唔好？好啦，咁接住落嚟咧就要分2隊咧進行呢個羽毛球項目嘅，咁2隊分別咧派出隊員打羽毛球啦，得分咧就係雙方換人，直到1隊4個人玩完2輪咧。分高，你想計咩啊？係我哋嗰隊嘅咩？我哋係公正嘅。洪 Sir 係隊長，係啦，隊長。洪 Sir 同啷啷都係隊長。國際賽粗重嘢等我哋可以。你冇咁嘅資格計分啊！係，我哋先嚟第一個。講咗先 A 隊啊嘛。先啦，係啦。A 隊藝員有丁子朗，我哋嘅隊長，跟住有何俊樂、邢慧敏、郭佩文，係啦。咁跟住 B 隊咧嘅藝員有我哋洪 Sir，洪 Sir 係隊長啊。係。跟住有羅天宇、李子晴同埋邵初嘅。係啦，咁啊當然啦，今日咧我哋都精心準備咗咧，就係限量 TVB 精美禮品咧，環保餐具咧就係送俾大家嘅。咁啊請2隊咧喺之後咧會揀選1位觀眾咧，就同我哋一齊玩嘅。觀眾都要準備好。係啦，勝出嘅觀眾咧係會有我哋精美嘅禮品咧送俾大家㗎啦。係。呢個時候咧，不如我哋係打㗎咯喎，好嘛？打咗先啦。打咗先啦。跟住再請觀眾幫手咯。係啦，打咗先啦，打咗先。好啦，第一個咩槍？不如攞光先好唔好啊？派出隊員啦。隊長，2位隊長派出2位型男。哇，不得了啊！好，係啦。喂，你哋打還打，唔好打到人喎。嗱，我哋好快嘅啫，時間關係，我係打1分嘅啫。邊個1分完咗啊？2個都換㗎啦 ，OK？好，嚟咯，冇熱身㗎啦。哇，嚟咯，哇！哎呀，好咗啦！呢邊1分。
一個，好快我哋。 Next 子晴，好，幾位晚。我哋比奧運更緊湊啊！好快啊！我哋係啊，一開波跟住就，唔好意思。好啦。Sorry，我想問有人計緊分嘅嗬？嗰度隊長兩個隊長。好。阿重你100分係啦，居民。還有呢個 Juliana。錯。OK， 好嚟㗎咯喎，好熱身啊！真係打得好好啊 ，Juliana。球開拍嚟㗎嘛。好勁啊，打得。OK， 好㗎啦，完咗啦，嗰邊有分啊。哇！呢個賽事真係快脆啊！係啊。好，我收好啦，翻啲。不如咁啦，我哋3位嘅同事都玩咗啦，咁我哋邀請咧就係各自都邀請1位嘅現場觀眾朋友一齊對碰，好唔好啊？好。OK，我哋打雙打啦，不如。雙打好喎。好啊，不如可以各自 A 隊同 B 隊，邊個現場觀眾想玩嘅舉手先。嚟我哋隊長兩邊隊長落去揀朋友上嚟玩好唔好啊？好。嚟交俾你哋啊。邊個想？阿 Rock 啊，好阿 Rock，洪 Sir 交俾你。好，李子晴牌嗰個朋友，係啊，你上嚟啊！係你啊！你俾洪 Sir 點中咗啊！上嚟啦！個就舉牌。係啦，兩隊都揀一個嘅啫，一個啊，我哋揀一個。阿 Rock 揀到未？落咗去啦。好。好緊張啊！係。個牌交俾你。將個 OK， 牌唔係啊，雙打㗎，我哋一齊打㗎。好似好勁咁樣玩呢個朋友。係啊。戴晒運動帽。哇！已經準備知我哋玩。你上嚟唔係女神交配計劃㗎，唔係。Sorry，呢個大力場嚟㗎。對唔住，剪咗。我哋都係做運動嘅，唔好講第啲嘢先，好唔好？我哋即刻進入第一場羽毛球賽先。好，Joey，你同呢位現場觀眾 pick up， 係啦，跟住之後咧係何俊樂 ，OK， 我哋嚟個雙打，嗱都係打1分嘅啫，好唔好 ？OK， 嚟咯喎，我哋開始咯喎。好啦，3、2、1，嚟啊！哇！洪 Sir 贏咗嗰邊。好啦 ，OK， 好啦，咁停一停，咁啊觀眾可以繼續，跟住之後我哋換一換人啦。OK。係啦，好嚟。輪流都會同，係啦，現場觀眾會繼續參與嘅，係啦，嚟咯喎，嚟啦！哇！好啦，又換人啦，我哋時間關係。好 ，Juliana。Next。丁子朗好似冇結過婚喎。配對。誒，等陣先，俾翻嗰邊開啊，嗰邊冇開過喎，俾佢讓佢。接住。好啦，嚟啦，3、2、1。哇，好高！殺波喎！嗰邊係有啲料到喎，真係。好啦，咁啊，睇嚟個分數咧就都幾明顯喎。都知道出打和嘅係咪啊？冇錯，1-2唔係打和咯，係啊。有獎㗎。嗱，不過咧，我哋都想請兩位觀眾咧，我哋影張合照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哋俾你揀一個人合照啊，不如。講下小姐一齊啦，我哋全部 group 埋一齊影張大合照先，好唔好？我哋企前少少好唔好啊？影張大合照嚟，呢個係你哋嘅福利嚟㗎。攞埋個器材啦，跟羽毛球拍，係 show 俾大家。好 ，thank you，唔該曬兩位現場觀眾，亦都唔該曬咁多位同事啊。Thank you，唔該曬，嚟我幫你。Thank you，唔該曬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請工作人員咧幫我哋驗走呢個羽毛球學先。好啦，咁啊多謝曬所有藝員同事，暫時可以咧就先行就座啊，先行咧就去到我哋後台，陣間再同你哋玩遊戲。休息下先，練定啲體休息下，係啦，陣間再玩遊戲啊。喺後邊跑20個圈先啦。係啦。嗱，頭先咧同大家介紹過啦，比賽好聽嘅歌之後咧，接住落嚟就要考咁多位嘅耐力啦。道具已經上埋台添啦。鐵人3項咧將會係今次全運會香港承辦嘅運動項目啊，咁就將於咧2025年11月15號咧同埋16號咧喺中環海濱空間同埋維多利亞港咧進行嘅項目，包括男女子個人及混合接力，一共咧會產生3面金牌嘅，亦都咧港隊會有人參與嘅喎。而我哋今日咧
就邀請藝員同事參與啦，好嘛？有請咧就係頭先幾位嘅藝員同事可以再次上台啊 ！A 隊同 B 隊，掌聲歡迎！好啦，講個遊戲規則啦，都好簡單嘅啫。嗱，隊員咧就係可以攞起咧台上面嘅啞鈴啦，做一個推舉嘅動作啦。咁啊，推膊舉膊啊，我諗中丁子朗好熟啦。每人限時10秒嘅啫，咁啊到舉得多次數就為之贏啦。好長，好長，我哋講翻嚟先，隊長你要可能有啲任務啊。今次紅 Sir 要落場㗎咯喎，應該要啦係咪？幫下手㗎咯喎。丁子朗都要落場啦係咪？嚟咯，期待咗好耐。期待咗好耐添。不如你同紅 Sir 嚟一場先啦，第一場隊長。但我想問，嗱，我哋有唔同重量嘅啞鈴嘅，咁我哋咧就中意玩得特別少少，咁啊男士啊舉最輕。睇你哋喜歡啦，睇下你哋自己覺得你哋應該舉邊個啦。講笑講，你應該舉邊個？隨意。睇下你哋男性嘅專業。隨意，量力而為，兩個一齊舉。哇！最重呢個喎，不如唔好揀呢個咯。啊，係啦，呢個輕少少。係咩？睇大細嘅咩？好似唔係。紅 Sir 嘅輕代表我哋嘅輕啊，真係。係咯。好啦，我哋可以坐喺呢張凳，係啦，坐喺度。我哋舉係啦，兩隻腳。丁子朗，你要唔要壓高個衫袖啊？係咯。佢要唔要除衫？佢出汗㗎啦喎，好似。壓咗㗎啦，已經好長嘅我手臂。出汗你要除衫先。壓高少少。好啦，嗱，我哋限時10秒，咁啊舉膊，係啦，咁啊我諗兩位都好熟悉㗎啦。休神負責幫你倒數。係啦，我咗10秒，次數，多次數，係啦。我哋工作人員都幫我哋 count 啊嚇，打氣，兩嚟先啦喎，準備動作，好啦喎，嚟啦喎，3、2、1，開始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哇！佢舉同步啊！係咯，你哋好似跟住。好，唔該曬各位，可以嗰個次數。將啞鈴放翻喺台上面先啊！我想問有冇人計佢哋舉咗幾多個？每個人都8個，好。勁嘅，然之後第二位隊員啊，之好啊！第二位隊員啊，羅天宇係咪應慧敏先係嘛？係何俊樂同羅天宇啦，哇，兩位男士，兩位型男。喂，羅天宇，嗱，你可以，羅天宇你可以攞嘅，不過今日你啲 fans 唔會俾你走喎，你聽唔聽做完呢個？唔係啊，羅天宇，你可以揀呢個，但係你個手就去到呢度，得唔得？俾個雕你啫嘛。你揀呢個，呢個就要夾高褲腳。清楚。好，我哋同樣咧就做翻個準備姿勢先，好冇？show 個二頭肌幾大隻俾大家睇下先啦。Rock 都有㗎喎。係啊，好啦，又嚟啦喎，10秒啦喎，咁快攰啦？會嘅。好嚟啦喎，10秒，大家一齊啦喎，數住啦喎，3、2、1，開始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OK 喎。咁和平嘅，你哋冇一啲係。係咯。係咯。嗰啲撞下嗰啲。幾多下？7下。OK，我哋要計總數。計總數，我哋之後會計總數。嗰啲要有9下。係咩？係咪㗎？唔可以咁嘅喎。OK。好啦，呢個時候我哋第3隊組合對碰，就係邢慧敏同埋咧就係李芷菁。佢自重。搶呢一個粉紅色。單手咯，一個重一個輕咯。但係左右手一肌好容易扭親嘅。一人一個啊！我擔心你哋整親㗎。唔可以，快啲攞過啦！一係你幫幫佢。一係幫手，有冇？幫佢托一托。黑玫瑰幫手，騎士過嚟幫手啦。係啦，單邊我驚你整親啊！隊長幫手啦，隊長。好啊！睇下點樣幫手。你哋一邊坐低舉粉紅色，跟住一邊咧揾個隊長幫手喺隔離扮另一隻手啦。好，嚟。OK 喎。你唔係攞粉紅色呢個咩？你呢一隻手攞呢個，跟住阿啷啷幫你攞第二個。請坐。係同樣10秒啦，我哋舉得幾多得幾多啦。係啦。呢個好似變咗呢個擺 pose 大賽。係啊，女士或者完美啊嘛，係啊，你嘅都關事㗎嘛，係咪啊？嗱，同樣我哋10秒裏邊鬥做得多，係啦，鬥做得多。OK，準備咯喎，3、2、1，開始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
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俾啲掌聲兩位。好好睇啊！ 4位啊係。羅天宇好似好辛苦咁樣拎得，有咩事啊？究竟？好，跟住之後第4隊組合係對碰就係郭佩文同埋小初。錯，使唔使好似頭先咁啊？你哋嗱，今次俾紅 Sir 同埋阿 Rock 你哋啊！ Julian 就覺得好似輕嘅咁樣，係啦，你攞晒兩個啦，不如好唔好啊？你攞晒兩個啦，係啦，小速咁樣單。得喎，佢哋得喎，好勁喎呢兩個。應該冇問題嘅 ，OK 嘅。哦，10秒啫，好快10秒啫。好快啊！記得係啊，唔係跟住個口號舉啊嚇。係啊，我倒數嘅就唔關我事㗎，係啊，我倒數。你鬥舉得多啦，嚟啦，擺個 pose 先啦，得唔得啊？係啦，擺個 pose，哇！唔係喎，Juliana 係咪要做耐啲啊？20秒咁樣啊？你問下其他人好冇咯？講笑啫，講笑啫，講笑啫。係啦，好，準備啦喎，我哋開始啦喎，3、2、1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唔該曬兩位，唔該曬兩位。好，我哋係咪計好分啊？未完嘅。未完啊？係啦，雖然個分數好接近，所以我哋要請咧就係現場觀眾幫手。所以同樣地，我哋都要邀請各自一位嘅現場觀眾上嚟玩呢一個嘅推舉遊戲。邊個想玩？邊個想玩？邊個想玩？上嚟推舉，快啲舉手啦嚇！好，麻煩兩位嘅隊長都可以幫我哋揾一揾。紅 Sir 揀一位。揀咗啦 ，Felix。哦，咁快。好，紅 Sir 係咪嗰邊有一位？係啊，呢邊喎，呢邊喎。請坐，請揀呢個啞鈴。喂，你好啱拎粉紅色喎。你得嘅。得嘅。你得嘅。係啦，第2位朋友，好可以，揀個啞鈴。兩隻手喎，放低個牌先啦，俾天宇自己揸住啦。你拎住啦。係，俾天宇自己揸住啦。係啦，佢支持翻自己啦。過嚟，我哋坐翻呢度啊。好，請坐低。面向觀眾朋友，好似係面向天宇先得㗎。嗱，你喺度啦，係啦。係啦，我哋試下咁樣舉個天宇教佢啦，天宇。哇！係啦 ，OK 嘅嗬。我係10秒喎，鬥快喎，鬥快。OK 喎，我覺得你教佢啦，不如。嚟啦！你扶住佢隻手幫佢做咯，好唔好啊？子樂。嗱 ，OK，嗱，兩位現場觀眾10秒時間鬥多啊！俾啲掌聲佢哋先啦，好唔好啊？OK， 嗱，加油啊！最緊要保證親兩力而為啊 ！OK， 好，準備咯喎，3、2、1，去嚟啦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終於睇到係一個鬥多嘅參賽者啦，已經好犀利，好犀利！我哋嘅工作人員都未必數到。等陣羅天宇同你影張相啊 ！B 隊贏啊！哦 B 隊就紅 Sir 嗰隊勝出。好啦，當然我哋都有翻咧，就係一啲紀念品咧，就係送翻俾B 隊嘅現場觀眾。但係咧都一齊合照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一齊啦。前少少一齊影張合照啊！你望住前面鏡頭，中間。好，跟住我哋左手邊。好啦，右手邊。好啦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， 恭喜晒。咁啊，有請兩位嘅現場觀眾咧先行就座，亦都麻煩工作人員咧為我哋拎走咗呢一個嘅第2個遊戲，準備第3個遊戲啊！哇，好多遊戲喎！係冇錯。犀利喎！好啦，咁頭先咧已經同大家咧介紹咗 TVB 免費頻道咧同埋官方社交平台咧點樣直擊呢個全運會啦。咁至於我哋買 TV Super 方面咧，就會增設7條免費嘅全運會直播頻道啊，就係88台同埋806台啊。同埋咧提供第15屆全運會專區啊，而直播頻道咧亦都提供3小時嘅回看功能啊，咁就方便大家咧可以隨時緊貼翻嘅賽事喎。冇錯，多謝你啦，帶俾我哋資訊啦。嗱，好啦，我哋現場工作人員幫我哋 set up 咗呢一個籃球啦，當然，咁啊我哋成日都打波啦，我諗大家都好熟悉㗎啦。嗱，香港咧就會咧就係舉辦咧就係我哋男子 U22組別嘅項目啦。咁啊同樣咧香港都會承辦呢個賽事喺紅館進行。咁
就喺11月10至到20號㗎嚇，咁啊將會有一面嘅金牌誕生啦。咁啊香港隊喺小組賽咧就會對陣北京、上海同埋四川隊。中意籃球嘅朋友咧都可以去到紅館咧，就係欣賞我哋香港隊嘅主場作賽啊！希望可以為我哋香港運動員打氣啦。冇錯，天宇都中意籃球喎。係啦，咁啊當然啦，而家我哋翻嚟呢度啦，我哋玩遊戲打籃球啦，真係今次。好啦，咁啊同樣我哋分咗 A、B 隊啦。係啦，規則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咧隊員咧排隊射波、投籃，係啦。咁 A 隊玩完之後再到 B 隊嘅，咁1分鐘內咧最多入球嘅隊伍咧為之獲勝，咁分組咧都一樣啦。咁我哋可以係未得住，未得。咁我哋都想觀眾咧就係一齊參與嘅。咁開心。同樣地，麻煩兩隊可以各自邀請一位觀眾一齊玩。有邊位想打籃球？邊位籃球高手啊？有冇籃球高手喺度？歡迎三小朋友。快啲揀啦，紅隨紅隨。快啲揀啦！見到有個灰色衫嘅小朋友，快啲揀啦！快啲揀！快啲揀啦！紅隨你揀。係揀咗啦已經。係你啦。好 OK。哦，出嚟啦！好啦。嚟跑上台，跑上台。係啦，時間啦。小心啲啊！時間比較緊迫，唔好意思。係啊。Hello。哦，呢位先生 OK，唔好意思，唔緊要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逐隊嚟嘅，咁所以先邀請隻 A 隊，我哋一齊咧就係喺嗰邊嘅排隊去做一個投籃，入得幾多 ？A 隊嘅朋友過嚟呢邊排隊先。小朋友你叫咩名啊？嘉明。嘉明哥你好啊！嗱，投籃記得射中啊嚇！嘉明哥，加油！問佢有冇信心？佢好姜答我有。好勁喎！我成隊希望靠佢嚟㗎。最射得最多嘅係嘉明哥。係啊。你啦。留意，我哋籃球框咧特製嘅，唔穿網嘅，大家咧就擺落去，幾多球就幾多球，難度增加咗。OK。係啦 ，OK， 咁啊30秒內。30秒時間。最多嗰個贏係啦，最多好唔好？我哋咧個界線就係喺孔 Sir 嗰個位置就算啦，好唔好？OK，射完一球就走，排隊好唔好 ？OK， 嚟咯喎！OK， 3、2、1，開始。好。爭啲 OK。好。喂，自己執翻個波啊！自己執翻波。你嗰個太遠啦。好，掉啦。快啲！30秒咋嚇，計緊時間，快啲啦！係啦。嚟！30秒咋，嘉明哥。哦！不切入樽喎呢度。嚟，加油！我都掉埋。仲有幾耐？3、2、1。哦！兩球嘅。好勁啊！犀利啊！2球。2分。有一球真係嘉明哥贏。A 隊喺度等，A 隊喺呢邊等到 B 隊上場。B 隊係咪要有氣勢啊？要有個氣勢我哋。Joey 你羅天宇啊，叫緊你啊！羅天宇，你不如你要去嗰度射過嚟喎。嚟！好有氣勢啊 ！OK， 排隊。攞籃球，係啦。OK， 好。咁啊，同樣30秒時間啦，我哋後翻一步啊，係啦。OK， 好，準備咯喎，3、2、1，Go！自己執翻啲麻煩。OK， 下個。係唔入嘅呢個。唔緊要。下個，唔緊要，加油！女性。好，緊要。好，紅 Sir。好，好大力啊！射手果然係射手啊！嗱，Joey唔到啊！再嚟啦！唔使咁慢玩遊戲嚟㗎啦！加油！快啲入波啊！哇！出咗嚟啊，羅天宇！穿網喎，Joey，仲有最後5秒，4、3、2，哇！犀利！錦上添花，完咗場再整多球。OK， 咁啊換言之 B 隊勝出啦。係啦 ，B 隊勝出。好啦，當然我哋同樣有合照環節啦。係，我哋向前少少影張合照啊！咁啊，亦都麻煩我哋嘅 B 隊頒發紀念品俾呢位現場觀眾啊！恭喜晒你！好，我哋攞住啲籃球道具一齊影一啖照啊！嚟望住前面，中間，好，跟住左手邊，好右手邊，
OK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唔該晒咁多位藝員同事，我哋都稍事休息啦，可以去翻後台度啊。亦都麻煩我哋嘅工作人員咧，幫我哋收起咗咧，就係一啲台